我想幫你，仲選數住幫你。Bonnie 全新私人貸款 App， 幫你自主生活，幫你跨越界限，幫你解鎖成就，隨時隨地資金即到手。但 Bonnie 數住幫你，輕鬆做自己。成功申請即享8800蚊現金回贈。立即下載 Bonnie 百富邦 Credit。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。今集係由富邦財務全新推出嘅私人貸款 App Bonnie 贊助，新客戶輸入優惠碼 BONIWINTV 申請貸款，成功提取指定貸款額，最高可以獲得8800蚊現金回贈。詳情可以留意影片下邊嘅優惠內容。好啦，歡迎收睇4月7號嘅賽馬煉金術啦。咁啊，今期咧就跑呢個谷草嘅夜賽啊。咁啊，9場嘅賽事頭場開跑咧就係呢個6.8啦吓。咁啊，多寶方便啦。咁啊，大彩池 3T 6環都係冇嘅。咁就孖 T 就有口多寶啦。咁就80萬嘅多寶啦。咁啊，頭關嘅孖 T 啦。咁啊，4連環同埋4重彩都有多寶嘅。咁啊，今次提供咧繼續咧就試下咧1拖3啦，繼續。咁啊，頭關咧推介咧就第一場啊，呢個5班1650米啊，咁啊7號嘅傳承者啦，咁啊其實呢個傳承者咧分就減得七七八八噶啦，咁啊甚至乎咧隻馬嘅狀態咧都已經起晒噶啦，咁啊事關咧就喺呢兩場啦，咁啊最近就515啦同埋534咧分別喺呢個谷草同埋田泥咧都搞到表現嘅，咁當然最吸睛咧就係講緊就534嗰場啦。嗱，534嗰日咧就3月26號嘅夜泥日啦，咁啊大家都知啦，嗰一日咧就相對咧就係利前置嘅，咁而呢個傳承者咧，其實大家見到出閘呢隻馬出閘反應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差，都係快。咁但係咧，你見阿班蛇咧都好着意咧，要捉佢後邊啦，有少試馬嘅味道嘅。咁啊，沿途都係守緊啲熱碟位啦，咁啊直路又係拉出去衝一段嘅。有少少係似試呢個末段嘅走勢啦。咁啊同場嘅星運圖騰啦，咁始終呢隻馬咧就唔理咩場地嘅，都係可以有啲 anti chain 嘅情況衝上嚟嘅。咁啊，其實大致上贏嗰隻精明選擇啦，咁啊，就算係快放嘅情況之下咧，都可以一放到底嘅。咁所以呢一場咧，我覺得傳承者咧試馬味咧係相當之濃郁嘅。咁嗱，咁今次咧翻嚟跑呢個谷草嘅1650米啦。咁其實你再睇翻啦，佢之前有表現嘅都係講緊同場同程嘅。咁啊，今次仲要講緊跑呢個5班嘅。咁其實都有啲數據嘅。咁其實呢一隻傳承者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佢部署咧。個部署其實有少少似同倉嘅論文嘅，咁啊515嗰場咧就3月19號跑完之後咧就密出，咁啊轉場跑呢個咁嘅田泥啦，咁啊又係喺度試馬㗎，啲賠率都係有少少 support 嘅情況之下咧，試得唔錯嘅，咁跟住之後咧轉人之後咧就交到表現嘅，即係咁其實同個論文個部署都差唔多啦，又係密出，跟住就跑完之後咧就換人就即刻交代到嘅，咁你要留意翻啦，嗰場論文贏嘅時候咧。臨場嘅飛數係相對之強勢啦，咁啊 Q 飛又到啊 Win 飛又到咧，都寫得幾硬嘅，咁所以我覺得論文嗰場嘅即係論文嗰次 Win 嘅部署咧，今次傳承者咧都其實有異曲同工之妙嘅。嗱咁如是者啦，又係兩場班蛇試完之後咧，就換翻咧其實季初叫跑得好嘅阿中蛇咧，今次上去咧減埋呢個咁嘅3磅咧。孭住呢個126磅，今次最大嘅變數咧，當然就係轉場啦，同埋咧個檔位咧，終於變好啦。其實呢一傳承者咧，需唔需要會唔會又去掹到最後而衝一段咧？其實唔需要啦。咁啊515嗰場其實經已可以守喺中間位置。咁如果你話今次佢排呢個2檔咧，我覺得佢有權咧再擺前少少啦，5、6位啦，相當好跑嘅。分咧就真係減得七七八八啦，部署上睇下會唔會同一個馬房嘅論文咁啦，咁啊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咧，當日呢一隻馬嘅飛數咧會唔會同論文贏嗰場嘅走勢差唔多，咁我大都可以話係一個好大嘅參考價值嘅。咁啊頭關啦，咁啊俾翻一隻半熱嘅膽啦，咁啊7號嘅傳承者。
冇錯啦，傳承者呢一隻馬咧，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喺4班底嘅時候咧，都經已有即係留意開呢隻馬嘅走勢噶啦。講緊咧就係333嗰場賽事啦。咁嗰場賽事入邊咧，其實交過一個末段嘅時間上嚟咧，都唔錯嘅。咁但係你睇翻同場咧交到快末段時間嘅奮鬥輝煌咧，其實再出咧已經即刻保中噶啦。咁你見到380嗰場賽事。咁啊跳程上去2000米啦，咁啊彎位嘅時候咧發力，咁我自己覺得減分味道相當之濃厚。係啦，嚟到515嗰場賽事咧，正如頭先奧斯卡所講啦，其實都有翻啲走勢嘅。咁但係咧，見到嗰場賽事個形勢咧，其實都唔係太利一啲走咗喺外碟嘅馬。你見到贏馬嘅威威父子跑第2名嘅風雲同埋第3名嘅朗日雪峰咧，其實喺嗰場賽事入邊咧都係貼住欄嘅，唯獨是呢一隻傳承者咧，即係。好唔好彩咁5檔走咗3碟望空嘅情況之下，頂翻一個 anti train 嘅第4咧，我覺得都證明到呢一隻馬喺5班嗰個實力咧，應該就有翻咁上下。咁之後嗰場就再出啦，即係密出嘅跑咗場泥地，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可能都會有少少隔沙味嘅。咁今次跑翻即係比較有根據嘅谷草1650米咧，咁相信喺呢度咧都會喺呢度即係交到一啲唔錯嘅表現啊，咁啊做馬膽嘅選擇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先講啦，配腳方面咧，我自己中意5號呢一隻嘅武林至尊嘅。其實推介嘅原因咧，都可能同啱啱所講嘅傳承者咧有少少接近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咁啊嗱，見到武林至尊呢隻馬咧，其實季內個分咧，經已係減咗14分咁多。咁雖然你話減分個幅度冇傳承者咁多啦，咁但係其實講緊減咗10幾分之後咧，嚟到5班嘅賽事入邊咧，我自己覺得佢有啲競爭價，即係競爭力喺度嘅。先講季內啦，即係最有表現咁，當然係上名嗰場087啦。咁但係你睇翻嗰場賽事嗰啲馬係咩嚟嘅咧？勁好運啊，盈益線啊。什麼極速滿貫啊？呢啲馬咧，其實之後嘅賽事入邊咧都可以交個表現嘅，甚至乎第五名嗰隻閃亮老窩咧，落5班之後即刻搞掂。即使你話上翻4班個表現麻麻地都好啦，都證實咗呢一組嘅馬咧，其實如果你落到減分落到嚟5班嘅話咧，都可以有個競爭性喺度嘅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。呢隻武林至尊咁啊，自從喺上年11月之後咧，其實都冇跑過谷草嘅賽事噶啦。咁啊之後全部都係跑啲田草啊、田泥啊咁樣啦。咁啊路程上面亦都係即係跳嚟跳去噶啦。咁今次跑翻即係叫做比較有表現嘅谷草1650米，咁遇着呢一堆嘅對手，其實都唔係話太強啫嘛。就算你話賽前個試閘咧。好似留得太後啊，咁樣捽落去麻麻地都好啦。咁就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對於加油閘嚟講，佢嗰場嘅泥地閘咧，其實留嗰個位置留得太後啦。咁就算騎落去、省落去，表面上睇起上嚟追個名次唔係太多，咁始終都係一啲加油閘嘅成分啦。同埋嗰場嘅試閘真係留得太後，叫做呃咗幾步，好似冇乜嘢睇。即係如果你淨係睇嗰個走勢評述咧，好似覺得麻麻地咁樣，沿途走喺999咁，好似冇份參與咁樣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啲咁樣嘅加油閘咧，先至值得我哋去即係跟進啊，因為可能大家就會覺得呢隻馬嗰個追勢麻麻地啊，咁出到嚟個票數咧可能會冷冷地嘅。咁但係亦都係咁講啦，即係希斯喺上日嘅賽事入邊咧，連番博失係咁俾阿尤達榮食住，咁睇下會唔會今次咧都可以憑呢一隻嘅武林至尊喺5班咧起個頭攬先啦。咁第一隻配腳我先推介5號呢一隻嘅武林至尊啊。係啊，咁啊武林至尊都係嗰句啦，咁啊講分數嘅啫。咁啊而家落到嚟5班，咁其實你再睇翻啦，佢季初嘅時候上名嘅時候都係講緊係4班中，即係叫中堅啦，咁啊50分咁班中嚟嘅。咁啊嗰時上名，今次半季裏邊咧就減到嚟5班，咁啊又係咩131磅，其實都好鬼着數嘅成單，即係成件事。嗱咁今次又配梁家俊啦，咁啊希斯同梁家俊雖然合作唔多，咁但係都有嘅。咁啊，我估計佢都係 drop 到爆一段噶啦，純粹去食一食叫做班嚟啦。咁你再睇翻佢近呢3次9唔搭8嘅，有泥地啊，有田草1004，有田草1006，終於俾佢減9分啦。咁啊落到嚟5班，即係叫做減多2分嘅情況之下咧，轉翻過嚟跑翻呢個谷草首半咧，咁我估都係照搏噶啦。咁啊換得梁家俊都係睇下可唔可以搏下啲上名啊，甚至乎入 Q 咧。咁如果當日真係好利後上嘅話，呢隻贏埋咧都唔奇。咁因為始終佢講緊季內咧係4班嘅位置馬嚟噶嘛。咁睇下當時嘅際遇會係點啦。咁啊第一隻咧就係呢個武林至尊做第一隻腳嘅。咁第二隻腳咧都係俾翻啦，又係減即係4班減分減到嚟5班就搏交代嘅。咁啊2號咧龍澤飛駒啦。咁啊季初出嗰場即刻贏咗場5班啦，咁啊趁對手未起嘅時候咧，就食翻上季嘅勇勢啦，咁啊跨季打贏嘅。
咁其實之後咧，佢上到4班咧，都每加到表現啦。咁啊，潘頓係嗰場194啊，咁啊之後又不斷喺度上名啊、近啊、成啊咁樣樣。咁啊，其實你睇翻呢兩場咧，我自己又覺得有啲藉口嘅。咁啊，特別係上場519啦。嗱咁嗰519嗰一日咧，咁甚至乎嗰場咧就比較特別嘅。你可以睇翻咧頭4名嘅馬咧，其實基本上咧有3隻咧都係偏向貼欄嘅。嗱咁啊，出去前鋒啦，咁啊保中咗啦呢一隻馬。咁其實可以睇翻一啲冇近績嘅馬，密密送。喂，大佬呢隻其實長期都麻麻地嘅表現。咁當日咧可以攞住個貼欄或者內欄嘅情況之下咧，都可以入到 Q 嘅。咁甚至乎講緊第4，滿多福，其實滿多福都冇跑好耐啦。咁啊又係貼住條欄啦，甚至乎攞住內欄咧，都係可以上到名嘅。咁所以就咁睇呢一場519咧，望落去真係內欄係大利嘅，因為99未有表現啦，甚至乎9優初出嘅馬咧都可以加到表現咧，咁一定係好大嘅偏差嘅。咁啊，年年歡呼一定係最遲嗰隻啦。咁啊，掃到落去咧，其實咧就係講到呢隻龍澤飛區嘅。咁其實龍澤飛區嗰場咧，如是者啦，都係守住啲3344位啦。其實直路初嘅時候咧，你見阿蔡明紹咧一早掹定出去跑到中間上衝，咁但係啦，真係有嘅偏差情況之下咧，咁啊搞到隻馬衝落去咧，真係麻麻地嘅。咁啊順勢當係減下2分啦。咁啊因為呢一場咧講緊519呢場咧就係4班嚟噶嘛。咁啊冇表現之後啦，咁啊減咗2分之後落翻嚟5班咧，咁啊正正就開飯位置啦。咁啊季初咧就係嗰場014咧，就係呢個5班嘅場口咧，就即刻就 win 咗噶啦。咁啊今次咧落到嚟5班，其實用翻呢個馬房殺手啦。咁啊艾杜華咧，我估計排呢個3檔都係啦，守好位啦，3344，只要有 cover 嘅話咧，呢隻馬咧食一食個班底，其實都已經好好跑噶啦。咁啊都相對之穩陣嘅。咁但係熱咧，一定係熱喺呢隻馬度嘅。咁睇下會唔會落班就即刻即食啦。咁啊第2隻配腳咧就係2號嘅龍澤飛區啊。冇錯啦，龍澤飛區呢一隻馬咧，其實季初階段嘅時候咧，都曾經喺其他平台度即係可能品提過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始終一個落去嗰個表現咧，都係喺4班只係限於接近嘅啫。咁講緊就係194嗰場賽事啦。咁啊，其實現場都見到呢隻馬咧行圈嗰個狀態咧 fit 到震嘅。咁但係當其時都只係僅影相影輸俾嗰隻先到先得。同埋拋甩嗰隻紅海勁嘅。咁但係你睇翻先到先得同埋紅海勁呢兩隻馬咧，其實分別之後喺4班再出咧，都可以再贏到馬。咁所以呢一場194咧，我自己覺得有少少指標性嘅味道嘅。咁同埋亦都喺呢一場賽事入邊睇到咧，龍澤飛區咧，我自己覺得佢最好嗰個跑法咧，都係早段啊攞少少遮擋，即係唔可以話太後嘅位置啦。始終呢隻馬咧都反覆驗證咗啦，早段望空啊或者太早用力咧，對於佢嚟講嘅個競爭力咧會打咗好大嘅折扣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場194咧必須要攞嚟參考嘅。咁就而輾轉落到嚟啦，咁啊分數就減下都減翻落嚟5班嚟到作賽咧，我自己覺得有微微嘅班利嘅。咁始終喺4班可以同呢啲1650馬啊，即係4班贏過1650嘅馬咧，即係叫做擺身肉搏之後咧，落翻嚟。呢個5班咧，絕對係有佢嘅優勢喺度嘅。咁啊，配搭方面亦都係用翻馬房殺手啦。咁啊，艾杜拿咁相信咧都可以喺度有表現嘅。咁當然都預期會係熱門分子嚟嘅。咁啊，亦都唔補充太多啦。咁啊，呢同阿拍檔一齊推介2號呢一隻嘅龍澤飛區啦。咁啊，最後一隻配腳咧，我自己係中意10號呢一隻嘅朗日雪峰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即係啱啱聽我講嗰隻傳承者嘅時候咧，都有提過啦。呢隻馬咧515嗰場賽事咧，都係賺咗個貼欄嘅形勢嘅。咁但係咧，中意佢嘅原因咧，都係中意佢個跑法嘅啫。因為睇翻落去咧，呢組其實真正快放嘅馬咧，唔係話太多嘅啫。咁如果上次有機會賺到咧，其實今次咧都係有機會賺到嗰個領放嘅優勢嘅。再者啦，其實上次朗日雪峰咧早段做出嚟嗰個步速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喺5班嚟講偏快少少，能夠喺一個偏快嘅步速情況之下咧，即使你話賺咗條欄都好啦，都可以跑到入嚟咧，都證明到呢一隻馬喺5班咧都有一個機會喺度嘅。咁再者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呢場賽事放頭馬真係唔多，咁只要放得出嘅話咧，摸住條欄咧，其實經已佔有咗好大嘅優勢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剛剛嘅投注組合入邊咧，亦都有唔少嘅即係後上馬啦。咁講緊係傳承者啊、龍澤飛區啊、武林至尊呢啲馬咧，通通咧都係早段留一留之後跑啲後上馬嘅。咁當然啦，組合入邊包翻隻10號嘅放頭馬朗日雪峰咧，都係一個唔錯嘅方法嚟嘅。係啊，咁我覺得投注上一定要包翻隻放頭馬啦。
咁啊，呢一隻朗日雪峰咧，上次當然啦就賺咗同場有另一隻放頭馬喺度退出咧，搞到呢隻朗日雪峰咧就可以賺咗少少步速嘅情況之下跑近啦。咁其實如果今次咧又係冇馬同佢鬥放嘅時候咧，其實又係可以賺嘅。喺呢個七檔都冇得諗噶啦，一出閘懟錢咯。咁啊，霍華星近期手風都順啦，咁同埋咧佢放馬跑放頭馬咧係有一手嘅，只要俾佢鬥多步速咧，呢啲馬咧近啊，甚至乎贏咧都唔奇嘅。咁所以呢啲放頭馬咧，我覺得包翻咧都會比較安心少少嘅。咁好啦，終於我哋心水啦，我哋今次提供咧1拖3嘅正負 Q 啊，咁啊提供咧就係第一場5班1650米啊，膽咧就係7號嘅傳承者啦，咁啊拖翻2號嘅龍澤飛區、5號嘅武林至尊同埋10號嘅朗日宣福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啊呢條片就差唔多啦，咁啊記得 CLS 我哋嘅 VinTV Channel， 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我想幫你，仲選儲住幫你。Bonnie 全新私人貸款 App， 幫你自主生活，幫你跨越界限，幫你解鎖成就，隨時隨地資金即到手。等 Bonnie 儲住幫你，輕鬆做自己。成功申請即享8800蚊現金回贈，立即下載 Bonnie 百富邦 Credit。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。